當日呢，其實我係想拍 vlog 嘅，但係因為太忙唔記得咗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今日就教大家整呢個 BB 蛋糕。4寸同埋6寸嘅份量已經打低咗噶啦。油呢，通常我都會揀翻植物油會比較好。呢一個食譜真係超級簡單，我做第一次嘅時候呢，已經好成功、好鬆軟噶啦。所以借住呢個機會呢，就分享埋俾大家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成功整到一個超靚嘅海綿蛋糕啦。呢個部分有少少要留意嘅，記得要搞到冇顆粒狀先 OK 啊。裝住蛋白嘅嗰個兜一定要冇水冇油，超乾淨啊吓！如果唔係呢，好難先會發得起噶。打蛋嘅時候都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有蛋碎啊。分蛋嘅方法呢，我係學 Cooking Mama 噶，由細到大我都中意咁樣分蛋。打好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少少糖啦。加少少糖就可以增加蛋糕嘅柔軟度，然後呢，就加少少檸檬汁去腥，跟住轉個畫風就要將蛋黃同埋麵糊撈埋一齊先，然後呢，先再搞個蛋白啊吓。想個蛋白容易啲發呢，其實可以放雪櫃一陣啦，之後再攞翻出嚟發會更加好嘅。打下呢，佢會越變越白，越變越瓊噶啦。反轉唔跌落個頭度就 OK， 然後呢，就將1/3嘅蛋白加入個蛋黃糊入邊。記得加咗之後呢，要細力攪，真係要細力，如果唔係會燒晒泡，個蛋糕就會變硬噶啦。唔想嘥大家時間，所以呢度呢，我就加速咗，但係大家記得慢工出細貨啊吓。蛋白同埋蛋黃糊混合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蛋黃糊加翻落個蛋白度啦。之後呢，都係輕力翻拌啦，人哋都係教兜一圈，跟住畫，兜一圈畫，咁係最好嘅。最後呢，就高地咁樣倒落個模度啦。聽講咁樣係會燒走少少泡，定係走咗少少空氣。搞掂之後呢，就要燉一燉個模具，然後呢，再揾對筷子畫個圈。之後呢，就可以入焗爐噶啦。咁其實個焗爐都係要預熱嘅。咁預熱嘅溫度呢，就同頭先4寸、6寸嘅溫度一樣。大家可以喺整嘅中途呢，得閒望下個蛋糕，但係千祈唔好開門。如果唔係呢，個蛋糕就會縮噶啦。出咗爐之後就燉一燉，即刻反轉佢，冷卻咗之後先起模，就會有個靚蛋糕啦。搵 cream 呢，我就冇特別錄低啦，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新手，唔好意思教大家。滾豬豬。原來唔經唔覺，你已經陪咗我同爸爸1年啦。呢1年好似過得好慢，又好似過得好快咁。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哋做爸爸媽媽。而家先知道，原來湊大一個小朋友從來都唔簡單。由餵奶去到換片，到而家要煮副食、陪玩，樣嘢都係我哋重新學嘅。多謝你冇嫌棄我哋呢2個拿手唔成世嘅爸爸媽媽，望住你一日咁長大，由唔識食奶嘅嗰個你，變到而家食奶只係需要幾分鐘時間，由嗰個唔識講嘢嘅你，變成而家牙學語嘅你。媽媽真係唔捨得你大得咁快，由 BB 變成女童啦。希望未來我真係可以做到為你記錄生活，記錄一切，唔單止係相片。希望仲有影片，到你大個女或者我同爸爸老咗嘅時候，都可以靠住呢啲影片去回憶返細個嘅你。媽媽爸爸祝你永遠都咁開心，天真無邪，身體健康，咁就夠啦。